係啦，呢度啱啦，呢度啱，咁又唔得嘅嚇。你一定要話俾你聽，你攞你嘅理由話俾佢聽，大家要交換理由喎，就唔好話個小朋友都係㗎，唔好話呢度啱啊，呢度啱信我啦，咁冇用嘅嚇。家長都係嘅，你要講理由，你去嗰個控制點有間屋嘅喎，我哋揾間屋先好唔好啊？諸如此類，係要以一啲證據去說服對方㗎，咁咧就令到大家可以溝通下，而且真係好好嘅，可以冇揦鎖匙啊！咁咧，如果我都冇興趣去玩，或者我好攰咁樣，你去跟住睇下個小朋友嘅表現點樣啊，咁都得嘅喎。或者甚至乎咧，我真係太攰啦，緊要你就喺陰啲嘅地方等我哋得。而且呢個公園咧唔係好大嘅啫嚇，你中意幾時去行兩步咧，就見到小朋友喺度玩緊嘅嚇，好近嘅呢度。啊，其實呢度咧大概咧就50米乘300米咁大嘅啫。我哋唔會去到太古城嗰度嘅，即係唔會想行人天橋過咗去嘅喎，記住喎。小朋友都係喎，我哋喺呢個公園範圍好咯喎，唔好走咗去李景灣嗰度嗰間餐廳揾媽咪喎，唔好喎，一定喺呢度啊，知唔知啊？咁咧一出咗見到馬路咧，就絕對已經係離開咗公園範圍啦，記住喎，係嘛 ？OK， 小朋友到依家為止有冇咩想問我？好心急咧，OK啦。翻俾個教練，跟住咧，我問你一下咧，我哋足足差唔多1秒俾佢嗰個中間咧會有小朋友去表現下㗎，即係啲嘢。嗱，呢個問題咧，我哋分咗啦。睇翻你哋前面呢個間嘅，一個問題咯，你究竟你有幾多個？因為